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Miss 咪啦開始先。Hello，又係我哋啊，咁樣。咁咧嗱，今次咧，因為我哋最近咧做一啲原料嘅優惠原料嘅研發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其實有好多嘅同學仔咧，都係話咧嗰個卵磷脂佢唔識點用。哦，或者咁我哋今日話好難做一次搞得到咁樣。嗱，我話俾你聽下，其實卵磷脂咧，佢本身咧係一個好犀利嘅武器嚟嘅，尤其是係對一啲敏感性嘅肌膚嘅一個乳化劑咧，咁佢個效果係好好。即係呢隻最好。係啦，咁樣咁咧就我哋但係佢用就係麻煩啲咯。佢係啦，所以我今日咧就教大家咧，嗱，我已經咧預早咧整咗嗰個即係磅咗呢個，我就係教大家點樣可以做得越簡單啲咁樣，咁咧就嗱，今日咧因為咧我哋都你知啦，我哋香港咧即係基本上過咗個冬天㗎啦，春天都過埋㗎啦，而家基本上係夏天嘅感覺咁樣。咁一夏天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見到我哋啊 Eva 咧就開始咧嗱。露一啲小手臂啊，呢啲啊，或者係個背脊位啊，咁你就開始咧一露得多一啲叫做肉出嚟嘅時候咧，有冇啲瑕疵你就會發現咧會唔會有啲瑕疵位啊咁樣，同埋即係唔單止呢啲啦，咁我哋講最緊要係塊面啦。咁咧你知夏天咧就會出汗、出油。咁咧你就容易咧會有好多嗰啲油脂啊、粒粒啊嗰啲咁樣，令到你好煩惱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，我哋就唔講呢個去皺啦，我哋係講咩咧？我哋係講控油同埋去暗瘡、暗粒啦咁樣啦。咁我哋正咧，今日咧我哋就有個好主打嘅兩個原料。咁我想同大家講咧，一個咧就係杏仁酸。呢個我諗咧，大家咧都已經買咗㗎啦，之前買咗或者可能唔記得咁樣啦。咁咧，呢個杏仁酸咧，其實佢嘅效果咧係對毛孔收細啦，sorry 啊，暗瘡啦，呢個走米啦，咁好啱夏天咯，係啦。同埋杏仁酸係 very good，就係對一啲我諗唔知你哋會唔會有一啲咧，譬如話嗰啲毛囊角化，即係你摸落去咧，可能大髀啊，或者係呢個手踭都會係啦，個手踭啊，或者係嗰啲手臂位咧，你摸落去會有一啲粒粒啊，唔係話咁好啊。同埋咧，有時都會發覺啦，我塊面幾靚都好啦，咁我當我一着衫嘅時候咧，哇！我露個手臂或者我個背脊，咁咧你咧就會睇到嗱，夏天通常我哋剪短頭髮啦，咁樣紮啦，咁你就會發現咧，原來我個背脊咧有好多嗰啲暗瘡印啊，唔係暗瘡係以前嘅，或者你已經凹損咗，你唔知道塊面有印咧，你就好緊張。塊面但係背脊嗰啲印咧，咁你一着背心咧。同埋而家好多咪好做 gym 嘅，咁你一着嗰啲咁嘅背心啊，就見到你啲係啊做瑜伽啊，咁你人哋咧就睇到你個背脊咧，哇！你啲管理唔係幾好喎，咁樣。咁咧，所以有一樣嘢咧，今日我就教大家咧做一個叫做收毛孔啦、去暗瘡、除皺米同埋控油嘅一個啫喱嘅咁樣，咁我哋咧就針對性咧係用卵磷脂做嘅。咁咧嗱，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卵磷脂好難溝啦，咁其實唔係㗎。咁咧同埋卵磷脂咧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啊，好敏感嘅肌膚咧都可以用到嘅。因為咧佢用起上嚟咧，佢係涼涼地嘅，係好清涼嘅感覺。係啦，咁咧所以佢好敏感嘅肌膚咧都可以用得到嘅咁啊。嗱，如果如圖我就教大家點樣做啦，咁樣。好，咁我哋拎翻個。嗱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有卵磷脂啦。咁我哋咧，我哋磅咗啲卵磷脂先啦。咁大家都係啦，一樣啦。嗱，如果要配方嘅，就打配方。係啦，打配方，打優惠。跟住咧就工作坊，我一陣先講啊，因為我哋咧有新嘅工作坊。係啦，我哋有啲新嘅工作坊。嗱，你呢個粉咧，通常咪溝水嘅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即刻溝水先。咁咧，佢裡面咧有一啲保濕嘅成分，例如我今次呢個配方咧，我係用1.3嘅。呢個就係巧妙啦。係啦，你一定要用咧1.3咧去撈咗佢先嘅，咁樣。嗱，我而家咧呢個咧加落去啦。咁咧，我將1.3咧同佢撈咗先。嗱，大家睇一睇到啊嚇。
就好似啲結嗱，你見到佢好快就已經由粉咧溶咗變成一個好似奶嘅質感嚇，嗱，俾大家睇一睇啊！嗱，你見到好似奶嘅質感。嗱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將佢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就用另外一個量杯咧，就將其他嘅成分咧全部撈埋晒一齊。咁我哋有呢個茶樹花水啦，嗱，我哋有茶樹花水啦。咁我哋當然有我哋嘅主打杏仁酸啦。有我哋另外一個主打啦，紫米。紫米咧唔單止可以控油啊，佢仲可以做到保濕嘅效果啊嚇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有一個防敏感嘅鹽胡椒啦。嗱，將佢咧搖勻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個好少好少嘅金土礦物粉。同埋咧，仲有個外鼻體呢個呢個，又係都係愛嚟抗敏嘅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拎翻呢個卵磷脂呢個嘅好啦，嗱呢度咧就大家可以開始咧慢慢加落去。嗱，見唔見到已經即刻變咗啫喱狀噶啦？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我哋咧就擠落去個攪拌器嗰度，你見唔見到嗰個啫喱慢慢形成嚇？見唔見到啊？咁樣嗱，你哋咧大家就唔好呢個心急嚇，記住要咧慢慢攪，等佢啲粒粒咧慢慢形成一個啫喱狀嘅一個物體嚇。嗱，開始係嘛？初咧你見到咧佢有粒粒嘅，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咧擠入去咧。嗱，你見到呢啲粒粒咧都有喺度嘅，我哋擠入去個 DIY 攪拌機嗰度攪啦。
你見到嚇，我哋嗱，你睇一睇先嚇，見唔見到佢個啫喱就形成咗嘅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咧一路搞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一路加嗰個 solution。睇唔睇到佢開始變啫喱？嗱，一定要唔好心急啊！嗱，你睇一睇先，俾你大家睇一睇嗰個啫喱狀嗰個感覺嚇。嗱，我拎落嚟咧，加晒佢先嚇。等佢慢慢搞。你睇一睇先啊！嗱，我哋將呢啲咧，即係嗰啲喺上邊嗰啲結塔塔嗰啲咧，我哋咧全部咧將佢撈翻落去，跟住咧就等佢咧慢慢攪翻勻下。咁咧，大約咧，如果用 DIY 機咧，你大約攪佢咧，嗱，你見到佢嘅啫喱慢慢形成嚇，唔好心急。如果唔係咧，同埋咧呢個咧，你係好難用手攪啊！我建議咧，即係都係機係啦，用機咧你就方便好多啦。嗱，見到。咁跟住咧，嗱拎翻出嚟先嚇。咁我哋咧要將嗰啲上邊嗰啲，嗱你見到個啫喱嚇，嗱呢個咧可以點樣做法咧？咁佢可以除咗話搽嗰啲呢啲咁嘅位置啦，同埋佢係比較清爽啊。係啊係啊，佢唔係好漿咁咧，唔係好似咧蘆薈啫喱咁樣嘅，即係有少少好似精華 feel 嗰個感覺嘅。咁就唔會好似好腍唔舒服啦，係啦，同埋可以推開咧，個效果係好好嘅。咁呢個輪之夏天，我嚟做啲啫喱上嘅嘢，咪好好咯。係啊，我嚟做精華都得㗎。開始結咯喎。係啊。係咪啊？開始結啦，你見到？咁咧，我拎出嚟檢查下先嚇。嗱，我哋咧可以再搞少少。同埋咧，呢個咧，如果你嗰啲毛孔角化咧，你可以咧呢個厚敷少少嘅，跟住咧就夜晚瞓覺，第二朝起身，咁咧佢嗰個即係好似有軟化嗰個毛囊咧，同埋軟化個角質咧嘅效果係好好嘅。
好啦，應該咧差唔多啦。嗱，我哋咧仲有咧最後尾咧，呢個好勁啊！我哋仲有一個咧，嗱，大家都睇到啊，嗬，嗰個啫喱見唔見到啊？嗰個啫喱，咁我哋咧仲要最後尾咧，我哋有3隻超級勁嘅精油嘅，咁我哋會有呢個綠花白千層啦，係啦，有沒藥 tea tree 啦啦，茶樹啦，同埋沒藥啦，咁呢個效果係好好啊嚇！跟住咧，將佢咧攪拌均勻。嗱，呢度咧我擠翻入去，再攪下去。同埋有一樣嘢，我哋加埋防腐劑，咁就做到一個差唔多好多樣化呢個嚇。係啊。哇！咁我想個身體幼嫩啲，咁我都可以搽多啲喺個身度咯。嗱，如果真係冇毛孔角化嘅，就無謂嘥呢個。不過佢都 OK 嘅，佢係會令到啲毛孔同埋皮膚係嫩嘅。咁你唔單止可以搽你啲毛孔角化嘅位㗎，你其實可以搽呢啲角質啦、係啊，都會好腳啦、膝頭哥啦、呢啲黑掹掹啊嗰啲地方啦，咁樣咁咧個效果都 OK 嘅。哇！好香啊個精油，嗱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見唔見到個啫喱啊？咁咧，我哋試一試咧嗰個。一睇個質地已經好清爽啦。係啦，嗱，見到啊，佢係好清爽，哇！好涼，一啲都係啊，一啲都唔會有負擔㗎。所以咧，其實卵磷脂喺夏天愛嚟做一啲 cream 啊、啫喱啊，或者甚至即係如果我咁樣搭住佢啦，就係好似而家咁。哇！好清爽啊！係啊。係啊。即係搭住喺個皮膚。係啊。佢仲可以愛嚟做 mask 㗎咁樣，咁同埋咧，佢咧好，因為佢咧真係搽出嚟有涼感嘅。嗱，你哋睇一睇嗰個感覺，咁咧個效果係好優勝嘅，好舒服喎，好涼啊！而家仲更加。係啊，所以好啱夏天用嘅咁樣，甚至乎咧你可以搽一啲咧自己身體毛孔好粗大嘅地方啦，例如鼻哥啦。T 字位啦，咁咧佢都可以令到你有一個好好嘅效果。同埋咧，有啲人咧就會講，會唔會越搽越乾㗎咁樣？嗱，呢度咧就有個着數之處，因為咧佢咧係有紫米，紫米咧係可以幫你做到一個好好嘅保濕嘅效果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呢個跟住我哋嘅呢個配方咧去做啦咁樣。咁另外咧，我哋5月份咧，其實我哋有好多嘅一啲工作坊嘅，咁啊第一就係有一個呢個我哋最出名㗎啦，我哋呢個而家呢個最新㗎啦，我哋最新嘅一個原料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我哋咧就有一個工作坊，就係佘太家呢個好出名嘅，最近嗰個 Ordinary 嗰個咧賣到好爆嘅咁樣。咁佢裡面咧就用咗一個專利嘅產品叫做 Water Thin Line，咁咧就係愛嚟填充嘅。咁咧，所以呢個咧就係緊緻豐盈護膚品工作坊嚇咁樣，我哋好快滿㗎啦咁樣，呢個係禮拜六嘅呢個堂嚟嘅咁啦。另外咧，我就好耐我冇搞啲叫淋巴嘅工作坊嚇，咁咧呢個咧就係教你哋點樣去用呢個面部淋巴引流咧，去做一個叫做瘦面嘅一個按摩工作坊嘅咁樣。佢嗰啲包面嘅水狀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報名啦，咁樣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長期都爆嘅。係啦，成日咧啲人咧都問我哋有冇，sorry 啊，我飲少少水先。魚子斑啊，我哋呢一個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個咧就主力都係去紋啦，可以。咁我哋用魚子粉去開啊，教你哋點樣開嘅。咁到時咧你可以過嚟上咗先。咁呢個我哋長期爆㗎嚇，因為我哋用雙魚子。自己溝就慳好多錢。用沉魚子同埋三文魚子一齊做嘅咁樣。咁呢個咧其實咧唔好講話教啦。淨係攞呢3樣產品翻去咧，都值翻喺度。跳價啦。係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大家有興趣咧就打工作坊，就去攞我哋啲詳情咁樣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報名啦，咁樣。
咁就配方就打配方啦。咁另外我哋仲有少少優惠嘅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打埋優惠咁樣，咁就可以攞到我哋嘅呢個嘅資料㗎啦。咁樣好啦，咁今日咧差唔多啦，我哋拜拜拜拜。聲沙你。